我早晨嚟 shock， 今日 Gamescom 里面 ，ESG 咧就 show 咗俾你睇新嘅 0.9.2 嘅一个小小嘅前瞻啦。当中咧就包括咗一个新嘅 mastery， 就系 Rune Master 啦。呢个将会系 Mage 最后一个 mastery 啦。继佢出埋之后咧，成只 game 就会剩翻两个 mastery 未出嘅啫。而且 0.9.2 咧就将会喺9月7号啦，又或者可能睇翻时差，可能系9月8号左右嘅时间就正式推出噶啦。咁以上咧就系今日 Last Epoch 相关嘅消息啦。喺呢一条片里面咧，我哋其实就已经见到些少 Rune Master 嘅。机制嘅啦，就好似呢幅图咁样咧，佢就有三种唔同嘅 runes， 系冰、火、电各一种。喺佢使用埋一啲技能嘅时候咧，就会产生呢一类型嘅 runes； 喺佢使用埋一啲技能嘅时候咧，就会消耗呢一啲 runes， 然后就会做翻相对应属性嘅伤害出嚟嘅。好似喺呢一部分咁样咧，我哋见到佢头顶本身有晒三种，然后佢嘅爆炸咧就有三种唔同元素同一时间爆出嚟。喺另一个片段里面咧，你都可以睇到啦，佢一开头有三个火嘅 runes， 用咗一招技之后咧，就消耗晒嗰三个 runes， 再用一招冰嘅技，所以就有一个冰嘅 runes， 再用一招火嘅技，又加多咗个火嘅 runes。咁相信咧呢一个会系 runes master 最主要嘅一个玩法。咁当然啦，以上全部纯属猜测嘅啫，实质系点咧就要等一系只 game 更新咗啦，或者官方再俾多啲消息我哋先至知啦。唔知道你哋会唔会有留意到啲乜嘢？我系冇留意到嘅咧，不妨就喺留言度话我知啦。如果有兴趣想一齐吹水嘅朋友咧，就记得入我哋嘅 Telegram 啦，或者 Discord。如果中意呢一类型嘅片咧，就记得俾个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好啦，系咁先啦，拜拜。